喂，大家好啊！相信大家都係搭開飛機噶啦，就今日想同大家傾下啲搭飛機嘅新規矩啊。我諗呢單嘢都係因為上次咧喺杭州咧，香港航空有啲空姐咧，咪用啲果汁去到救啲着咗火嘅尿袋嘅。我諗跟住民航處就睇到呢單嘢咧，就做啲新規矩出嚟啦。另外咧，就想分享一段好短嘅短片咧，就係關於有個大媽騎住一啲識行識走行李箱嘅嗰啲咩叫電動行李箱啊，唔知叫咩啊，即係類似嗰啲，即係開頭我仲以為啲咩新嘅傷健人士嗰啲輪椅啊，開頭我唔知嘅時候，啲大媽最中意呢排我見到啲大媽最中意騎住嗰啲咁嘅移動行李箱啊，周圍穿插啊，無論佢喺商場啊，或者喺啲人來人往嘅街道啊，都唔知點解都要喺度騎住行李箱啊，係咪真係好攰咧？係咪真係行動不便咧？真係唔知啊！正所謂即係佢唔尷尬啊，尷尬就係人哋啊嘛，真係我都真係冇嘢講啊，真係係啦，如果未訂閱我嘅朋友咧，可唔可以幫我撳個訂閱掣啊，支持下小弟嘅創作啊，同埋係啦，順便可以撳埋個 like 啊，係啦，事不宜遲就分享下段短片先。我操！他好像是剎不住了，他好像是我操！这跟我沒關係吧？快走！呢段片咧，我諗有部分嘅觀眾都睇過嘅。呢段又唔係咩新片，不過純粹覺得幾搞笑，同大家分享下啫。嗰個大媽咧就騎住一個移動嘅行李箱啦，就可能當自己騎咗電單車啦。或者佢之前考牌考極都考唔到啦，唯有頂住先啦。又騎下，突然間自炒啊，唔知係咪因為俾啲石仔棘到啦，失去平衡啦，或者後邊有架車嚇親佢啦，總之就炒低咗啦，碌咗幾碌啦。好彩就冇整親人或者整到自己，可能都有擦損啩，睇唔清楚。不過就拍片者咧就聽到佢都係操呢個流利，即係普通話定國語啦。呢個地方啊，大家估下咩地方啦？希望咧就唔好將呢啲風氣咧就帶嚟香港啦。係啦，試完咧就今日民航處啊就公布由4月7號開始啊，就唔可以咧就喺飛機上邊咧用尿袋叉電喎。就只可以帶上飛機啦，但係就唔可以叉電啦。個尿袋咧就只可以存放喺你嘅凳底，即係隻腳下邊個位置啦。就唔可以擺上啲飛機行李架上邊啦。我諗都係即係適應翻，即係因應翻嗰個之前未杭州嗰單尿袋自焚嘅意外嘅。燒到個行李架都即係着晒火啊！啲人就影到空姐咧，就用啲果汁去救火啊！姑勿論佢用果汁去救火啱唔啱，啱定錯啊？但係就可能即係民航處啊覺得即係擺行李架咧上面就唔會，即係可能第一時間就唔會察覺到佢自焚咯。如果你擺喺腳底啊嗰個尿袋啊，可能就會快啲去察覺到佢有啲異樣咯，或者你袋喺個袋度啊，都會快啲去感覺到個尿袋着火，就可能第一時間就救熄咗咯。另外可能有啲責任問題啦，如果你即係嗰個尿袋係本身係跟身嘅，或者係擺喺腳底下邊咧，就個問題咧，可能真係我唔知啦，即係護第時如果真係追究起上嚟咧，都係即係可能都係你都走唔甩嘅啦，真係始終喺你個身上邊啊嘛個尿袋，同埋咧就可能都係即係民航處又講咗俾你聽啦，話唔可以喺呢個4月7號之後咧就唔可以再喺飛行途中咧你用尿袋，如果你用尿袋繼續叉電咧，有起事上嚟咧，嗰站都係你噶啦。講清講楚咁咯。其實咧就不嬲尿袋咧就唔可以帶上，即係唔可以寄艙嘅。即係凡係大過呢個20000 mAh 嘅尿袋咧，更加唔可以帶上飛機嘅。只可以即係hand carry 啦啲尿袋。但係今次咧民航處咧直頭話用都唔俾大家用啊，就只可以自己 keep 住個尿袋啊喺個飛行途中。唯有啲乘客可能就要用下飛機上面嘅設施啦，例如睇下有冇啲 USB 可以叉電啦。但係通常我嘅經驗咧，有好多航空有好多飛機咧，嗰啲叉電位都叉唔到電嘅。希望飛機能夠改善呢樣嘢啦。另外咧，啲網民咧亦都諗到啲好
創意嘅方法啦。咁啊，你知啲網民好中意破解啲唔同嘅應對唔同嘅呢啲咁嘅突發情況啦，佢哋諗好多計啦。咁啊，有人啊就諗到咧，可唔可以帶部 Mac 機啊，或者係一啲 Samsung 嘅手提電腦啊，咁啊嚟到插翻部電話咯，咁就可以避一避呢個，即係我話咁我又唔用尿袋插，我用呢個電腦去插翻我部電話，咁啊得唔得咧？咁啊，另外咧亦都有網民咧就覺得啊，有啲而家未有啲某國啊嗰啲大媽好中意騎嗰啲，頭先我啱啱頭先俾一段短片睇嗰啲移動行李箱嘅，咁啊，其實佢哋就覺得嗰啲係一啲移動嘅流動炸彈啊，因為始終嗰啲咁嘅移動行李箱咧都係用電，用好高功率嘅電去推動噶嘛，咁啊嗰啲其實又合唔合法咧？又唔可唔可以帶 hand carry 帶上飛機咧？咁啊，可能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喎，即係可能都要研究。係咯，咁就呢樣嘢就唔知對大家有冇好大影響啦。因為始終你喺飛機上面，如果你去日本嘅3粒鐘嘅，我諗都自己個電話嘅電腦都仲頂得住嘅。如果你搭長途機啊，你去英國啊或者去歐洲啊10幾個鐘啊，你冇叉電，咁啊又冇乜娛樂，咁啊你真係唯有瞓覺嘅啫喎。可能有啲人又瞓唔着，咁啊可能要打機啊嘛，咁啊冇叉電對你嚟講都真係世界末日㗎。咁啊真係大家即係而家就啲網友就不斷諗啲破解嘅方法啦，咁啊都幾有創意嘅，係啦。咁啊4月7號大家留意下啦，注意翻呢個規矩啦，咁啊跟翻民航處嘅規定啦，或者叉足夠電先上飛機啦，咁就個電話叉足電啦，咁係啦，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嘅頻道啦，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咧，可唔可以幫我撳個訂閱掣啊，同埋俾翻個 like 我啊，多謝晒大家，拜拜。